由下個月開始，張添壽將會由我細仔阿俊全權打理，佢將會係我哋公司新嘅總經理。希望大家以後好啲同佢合作。我哋鼓掌歡迎我叔仔啦！我諗大家可以叫我 Herbert。一直以嚟，我喺外國讀書，管理哲學可能同大家有啲唔同。Anyway，I don't think it's a problem。希望大家可以合作愉快。好啦，大家自己人，好易話為啫。我雖然將間公司交俾阿俊，但係佢對公司嘅運作始終唔熟悉，希望大家可以幫下手睇住佢。我經驗唔夠，如果公司真係有咩重要決定，我會徵詢我爸嘅意見，由佢做決定。係咧，Tony 啊，你負責會計部，麻煩你將公司呢2年嘅帳目整理好。我想喺正式上任之前，準確知道公司嘅財政情況。咁 Sorry 啊 Herbert，Tony 咧會放大假，我諗條數唔會咁快交到出嚟。橫掂你都未正式翻工，我等佢翻嚟先啦。唔緊要啦，橫掂公司仲有咁多要跟，呢條數我遲啲睇咯。 Tony 啊，放完假翻嚟就即刻做好條數佢啦。啊會㗎啦，張生。係啦，仲有一件事我同大家宣佈，梁啟賢會調出嚟全力幫我手。細舅父啊，我唔識幫你做啲咩嘅喎。你得㗎，我指意你做我慢工足。係啊，有你全力幫你細舅父啊，我就更加放心啦。OK 仔，我有啲嘢想同你傾嘅。阿大舅母啊，你揾我咩事啊？冇，我想恭喜你啫嘛！阿俊一上場啊，就揾你做慢工足，你真係好掂啊！你唔好玩我啦！你成日話我咩都唔識做嘅，我俾豬油渣玩死啊！真係。你真係識講笑。點都好啦，記住啊，第日啊睇住舅父同舅母啊。你想講咩啊？老婆，做乜鬼咁耐㗎？做少少嘢真係啊！OK 仔啊，你唔係中意放飛機嘅？嗱，呢架限量版飛機送俾你啊！咁重手啊！咁我唔客氣啦。哎呀，唔使客氣，大家一家人啊嘛。一家人，即係我記得我16歲嗰年咧，阿大舅父啊買咗個蛋糕同我慶祝生日嘅。點知有人話小朋友話唔使慶祝啦，點知啊唔覺意咁整爛咗個蛋糕喎。到我17歲嗰年咧，我好辛苦儲錢買咗個機械人㗎，點知有人又唔覺意咁整爛咗我個機械人喎。到我18歲嗰年咧，咁耐以前嘅嘢咧，你唔會咁小氣嘅。係你 OK 仔啊？但係佢冇咁錫你，記住阿俊嚟緊有啲咩搞作咧，早啲通知聲。哦，想我做無間道，不過咧做臥底又冇好下場㗎。我話怕死喎，怕橫屍街頭。呢架飛機都係留翻俾阿大舅父你啦。OK 仔，你終於知道大舅父係最錫你㗎，喂咁我拍戲啦。梗係啦，我哋先係一家人啊嘛。係，冇錯。你啊冇鬼用㗎，成日掛住架飛機。好啊，總之佢叻仔嚟㗎嘛，而家俾佢話事好咯，冇搞咁多嘢啦。你都冇成成㗎，家陣老爺啊俾個經理去做啫，遲啲俾咪成副身家佢啦，水浸埋你啊都唔知死。喂，阿關啊，呢拳你跟唔切啊！集中精神好唔好？唉，我唞一陣先啦。哇，姑姐，唉，仲未配完啊？嚇？我都想抱完啦，你又係嘅，叫你早啲嚟，而家先嚟。咁面廠忙行唔開啊嘛。你睇關唔關啊？手騰腳震咁，你指意佢，你話死唔死嚇？呢個嘢啊，仲好似個地球轉㗎咋，我想早啲收工啊。想早啲收，而家嚟過啦！喂，嚟過！再嚟。我個咪啊！火腿出嚟啦！哇，關認真威喎，不如轉配烈火紅心。唔做消防員嘥晒。關，
獎你哋把嘴啊！喂，麗姐啊，話時話啦，個咪咧就你班伙計整爛㗎，在情在理，冇理由啊入公司數㗎噃。我又話要你俾錢，我諗咪自己俾錢買個告啊！哦，咁又唔同。咦，OK 仔，你喺度啱啦。你今次係咪真係要拍硬檔幫我救火？我？唉，咪上公子咯，佢失驚無神打電話嚟話翻唔到工，咁而家係差男聲用，幫我頂住行過先啦。喂，佢幫我做緊嘢㗎，叫我啲人係嘛？喂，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！上次我見 OK 仔配嗰度綠豆雞咁生鬼，如果唔做配音員就嘥晒啦。既然你咁講，我自己配翻啦。同學，寫對立本啊？係啊。我搞機啊，唔阻你。對唔住，你冇事喎。點算啊？點算喎？點算？你做翻啲嘢補數咯。嚇？唔好意思啊，Sir，架車係我㗎，你俾次機會我啊。架車你嘅？係啊，係我㗎。下次唔好咁遲入標啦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啦，唔該晒阿 Sir，唔該。老實實啦，你要車幾多包牛角線㗎？我驚我架車咧載唔晒喎。 3、5、6、7把咁咯。咁多啊？講笑咋？你做咩啊？唔通佢扮雞偷車？好在冇花到啫。你架車都好似冇嘢啊，唔使擔心喎。喂，糖糖。有人幫我入咗標喎。係？你覺唔覺頭先隻雞咧好古怪㗎嘛？好似成日喺我身邊吱出咁轉。我知，隻雞暗戀你啊！睇落你同佢都幾親啊。難嘅，我中意鴨嘅，上車。啲宣傳單張派晒㗎啦，仲使唔使再派啊？係咪真係派晒啊？喂，頭先我經過街口嗰度唔見你喎，你匿埋邊度攤鋪啊？我唔係攤鋪啊，我頭先見呢度冇咩人，我行過啲牌咯。唔好啦，你條友都係信唔過㗎。啊，搶到生，唔使你扮雞。老闆，你唔係話炒我係嘛？冇啊，嗰份工對我好緊要㗎。我唔炒你都得，轉做外賣啊，個人工少啲喎。仲少啲啊？我依家已經好少㗎咯喎。咁你而家做唔做啊？你睇你個衰樣啊，冇鏡我都要照下，人又老，身子又冇，講句説話又唔夠中氣，仲可能扭計添啊！你慳啲啊你唔做大班人做啊！老闆。你點話掂我啦？做啦嘛，除得件雞衫，送外賣，勝賤骨頭。喂，你要我幫你搬啲牛角線嚟做乜嘢啊？我哋做默劇用咯。我哋聽障中心咧，遲啲會有默劇表演。聽障中心？嗱，呢個咧就義工團體，除咗幫我哋啲聽障嘅人咧做聽覺測試之外，仲有好多義工活動㗎。有排球啦，籃球啦，煮嘢食啊，跳舞啊，咩都有㗎。哇，咁多嘢玩啊！我都想玩啊！其實我哋好歡迎健聽人士㗎。中心嘅宗旨咧就係健聽同埋聽障嘅人咧都希望可以共同生活，社會共融嘅，有冇聽過啊？聽我冇聽過啊，不過聽落咧又幾有意思嘅。哦，你係呢度義工嚟嘅？冇錯啦，估中。嗱，你就將啲牛角線咧放入去先，我要拎啲嘢俾阿馮姑娘啊。哦，好啦。
真人嚟㗎？佢係阿強啊，係我哋聽障中心嘅學員嚟嘅。強哥，阿強咧，佢今次咧喺我哋嘅默劇入邊咧就表演小丑。佢同你講 sorry 喎，頭先有啲誤會嚇親你。我唔緊要，不過下次最好啊早啲單聲啦。sorry，係啊，其實我哋今次表演大部分嘅學員咧都有嚴重弱聽，所以頭先佢唔知道你入嚟咯。OK， 阿強話咧，佢而家要去上堂學嘢，同你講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其實咧，你哋個默劇講咩㗎？你睇下用埋咁多咁騎呢嘅道具嘅。我哋個默劇就犀利啦！今次個名咧就叫做尋找失去的耳朵，內容咧就係講述一班人俾巫婆偷走咗佢哋嘅聽覺，然之後佢哋先至發現原來失聰係好可憐嘅，於是佢哋團結起嚟對抗呢個巫婆啦。咁個劇入邊嘅角色咧就有頭先阿強你見到有小丑啦、樹人啦同埋兔父子咁咯。聽落雖然咧就複雜，不過都幾得意。咁難諗都諗到個劇本你寫嘅。我都想，但係唔係，係我哋嘅義工導師係鍾 Sir 諗㗎。呢個就係鍾 Sir，幾型仔幾 O 喎，唔怪之得你生睫毛入眼啦。咪做啦！哦，原來鍾 Sir 都係聽障人士。喂，我以前有個街坊咧，都係聾啞人士嚟㗎，佢成日用手語同我打招呼嘅，等我嚟。近睇你個鍾 Sir 咧，真係幾 O 喎，可惜嘅耳仔有問題啊！如果唔係，真係戒死女。其實女仔咧係要嚟識嘅，唔係我嚟戒嘅。仲有啊，頭先你做嗰個手語咧，係話人下流同埋黑心嘅意思。我諗你以前啲街坊咧，肯定成日同你講笑㗎啦。而家都好多人中意同佢講笑，佢叫梁啟賢 ，OK 仔。你好，啊 OK 仔啊，阿糖糖成日提起你嘅。糖糖啊 ，OK 仔係咪嚟幫我哋配旁白㗎？嗯。咩啊？配咩旁白啊？等我解釋啦。其實我哋想做到相見一家親，我係想吸引多啲健聽人士嚟睇呢個劇，等社會去多啲關注我哋呢班有聽障嘅學員。所以劇裏邊角色所做嘅手語咧，都要用配音員嚟做旁白標嘅。嗯，我哋咧需要一男一女嘅配音員咧去配實成套劇嘅角色。換句説話咧，一個人咧都要變聲聲演唔同嘅角色，幾有挑戰性㗎。女咧就由我演啦，男嘅就因為臨時甩底，而家係揾你頂上。不過講到配音咧，我唔係專業喎。又唔係專業唔緊要啦，明表哥都話你有天分啊嘛。咁你喺度配音，你阿公又唔會知道，你唔使旨意揾你阿公做擋箭牌咧。係啊 ，OK 仔，其實呢個默劇好有意義㗎，不如你考慮下。我有啲肚餓啊，一肚餓咧就諗唔到嘢。得。唔該。喂，快啲試下啲三文治啊！呢度啲嘢食咧，全部都係我哋啲學員整㗎，知下？哇！件三文治唔單止好味，仲有內涵、有水準、有賣相，嗒得背落。你講緊咩啊？你知我講咩嘅？過緊嚟，過緊嚟。 OK 仔。啊，糖糖啊，幫你沖一杯咖啡，半包糖啊嘛。唔該。嗱，咁就係咁嘅咯 ，OK 仔，又有咖啡，又有三文治，你唔使考慮咁多啦。啊，見你咁靚仔，O 啦。咁真係唔該晒啊！啊，糖糖啊，你個男朋友咧真係唔話得。咩男朋友啊？唔好誤會啊，同事嚟㗎。我見你兩個又細聲講又大聲笑，仲以為兩個拍拖添。唔好意思啊，聽下電話先。喂？咩男朋友啊？唔好誤會啊，同事嚟咋，仲唔係對人有嘢？咩啫？咁係咁望。做咩？你耍太極啊？10啊，月啊，街啊，菜啊，你起心啊你！多謝晒啊！你啲手語啊錯㗎，豬
咩又唔係呀？一樣啊嘛。一樣咯。俾支，你先係豬。食嘢啦。喂，你喺邊啊？喂，你唔係男人嚟㗎，見人搬重嘢掉頭走樣嘅你。哇！咩啫？咁鬼重嘅，你搞乜鬼啊？咁多僆都唔揾佢哋幫，仲揾佢哋幫，就係佢哋唔識用力嘅，整呢個教啊，再整爛埋點算啊？咁而家整翻好未啫？唔整翻搬翻嚟做咩？你真係啊！搬啊！大哥。哎呀喂，咩話？你講咩啊？喂！喂，你究竟見到邊個啊？我好似見到大哥啊！嚇？你大哥阿波喺邊啫？梁錦波嗰陣時個配音皇帝啊！嗰隻衰波，哦啱啦，喺邊度啊？我等佢10幾年啦，我見到佢咧，我煎佢皮，拆佢骨，當邊支牛咁剁，未夠，滿清10大酷刑，要佢生不如死。你大佬咧真係冇人性㗎，死魚都要過一刀嘅。我當年啊，啱啱入行冇耐啫嘛，賺嗰雞碎咁多，一樣俾佢閹幾千人啊！咁啲錢我咁多年褪翻晒俾大家㗎啦，係咪？咁當年啊，佢真係衰到無倫㗎喎，我哋個個都身受其害啦，係咪啊？為咗個女人就拋妻棄子，連 OK 仔都唔要喎，影衰晒我哋配音界嘅男人，配音皇帝喎，絕世賤男嚟啊！啱。喂，唔使收口喎，繼續啦！早湊我老豆，我啱聽。夠鐘啦，開工入咗收工。OK 姐，頭先我冇心㗎，真係唔好意思。我點會怪你啊？要怪都怪個衰人自己唔爭氣啫，抵鬧㗎。死啦！無端端點解個 OK 仔會忽然間出現㗎？崩口人忌崩口碗啊，實嬲死我哋啊！喂，嬲都冇辦法喎，我哋冇講錯，亦都冇加鹽加醋㗎。喂，裏邊嗰個咪娜姐同馬導演，字浸浸又唔開燈喺度做咩咧？導演啊，聽講你有部戲就嚟做後期咯喎，唔知你會唔會揾我配女主角咧？我都有諗過嘅，不過我部戲就叫《戒色潘金蓮》，咁你知潘金蓮好風騷好姣噶嘛，我唔知你啱唔啱配。好似講衰嘢，我係咪聽過？導演啊，我配點會唔啱啫？由我配嘅簡直入型入格啦。不如我講兩句你聽下。西門大官人啊，趁奴家嗰個3寸釘老公未翻嚟，不如我哋乜嘢啊？你知㗎，官人啊，我要啊，有嚟呢度。常公子啊，你拉入嚟呢度做乜啫？有啲嘢想同你慢慢傾啫嘛。常公子啊，有咩唔可以喺出邊講啫？哦，我想問下你係咪想配馬導演套新戲啫嘛？係啊，你又知嘅？件事係咁嘅，我同個片主就好熟嘅，佢又內定咗由我配西門慶，我收到風啊，佢係諗住揾阿嗲姐配潘金蓮。不過講真啦，我就梗係覺得由你去配好好多啦。不如咁啦，今日我哋收咗工，揾間酒吧，我哋慢慢傾下，睇下點樣拆掂佢咯。誒，你今日冇公開㗎，翻嚟揾老公啊？講下啦，做人老婆啦，要有啲情趣嘅。等我老公收工食飯，俾個驚喜佢。咁你今日好有驚喜啦！今晚我哋約 happy hour。啊，都係唔好咧。你今晚不如約嗰條姐陪你去啊！屋企仔，嗰條姐，你做乜嘢啊嚇？你行我老公啊嚇？我做乜嘢啊老婆？阿娜姐佢唔小心咬親腳，我入嚟睇下佢啫嘛。你唔信嘅你問我屋企仔，屋企仔，喂，出嚟，講嘢啊嚇！
係啊，頭先咧我唔覺意整親阿娜姐隻腳，阿上公子入嚟幫手。幫手點解佢哋兩個要喺度？佢哋講真㗎。你冇事嘛？好痛。我唔醒目啲啦，你仲問？出去先講，出去先講。唔阻你啊！好在你入得嚟快咋，頭先 OK 仔同娜姐入邊依依泣泣啊，我盲中中入到去喎，場面都唔知幾咁尷尬。真係 OK 仔同嗰隻嘢？梗係啦，你頭先有眼見嘅搭晒手啦。嗰個 OK 仔咧係就係大好青年，可惜血氣方剛，俾娜姐電得兩電失晒魂。公司嚟啊嘛，後冚冚咁樣，哎呀，都唔知咩叫做肉酸。啊，個上公子真係離晒譜喎，成隻死貓兜兜面都塞埋嚟。咪係咯，真係俾佢激死嘅。啊係咧，你隻腳冇事啊嘛，使唔使陪你睇跌打？我冇乜事嘅，我翻屋企自己捽藥走得㗎啦。哇！你點啊？你睇你啊，行都行唔到，我送你翻屋企啊。嗯。OK 仔啊，我諗我自己行到㗎啦，你唔使送我啦。唔該晒。咁我走先啦。唔該晒。超越你咯！我請到隻歌。哎呀，小心啊！你未着衫啊，一於冷親啊，快啲啦！住佢啊！喂，咪走！哎呀，你真係做咩你？小心隻腳。我話超人。怪獸哥先啦出動，超人咪走！哇，走得咁快嘅哇！係哇！你俾唔出怪獸嘅手指啦嘅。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唔係我攞啲手指過嚟射你㗎。你冷親啊！我唔會俾你隻大怪獸捉到我㗎，放開我啊！唔好意思，OK 仔，小新真係咧冇事聽㗎。哦，唔緊要，小朋友咧唔百厭，做父母仲擔心。哎呀，你唔好誤會啊！小新係佢兒生仔嚟㗎咋。哦，係喎，娜姐俾我咁大個仔啊，唔好意思。我唔會俾你隻大怪獸捉到我㗎。其實小新條命生得唔好啊！佢出世冇幾耐，佢阿媽就死咗。之後我姐夫又抌低佢唔理，所以我見佢咁可憐，咪由我嚟照顧佢咯。原來佢自細無父無母咁可憐。娜姐啊，你呢個阿姨真係唔話得。自閉小新冇時停咧，我同我媽成日都搞佢唔掂㗎。哦，超人嚟咯！婆婆咧入咗房傾電話。咁你快啲做功課咯喎。喂，娜姐。我幫你氹佢啊！好啊，我斟杯茶俾你先。唔該你。喂，小生。嗱，雖然咧你係超人啫喎，但係班學校唔交功課咧，俾人罰留堂噶喎。你想我做功課都得，你答咗條 IQ 題先啦。好啊，咩 IQ 題？乜嘢動物會紋底褲啊？我知，豹。點解啊？豹紋底褲啊嘛，乜你咁蠢㗎？睇唔出你隻哥斯拉有幾勁喎！請你食粒糖啊！咪住先，係咪食咗粒糖你係做功課先？你食咗先算啦。好啊。OK 仔，喂，你俾咗咩佢食啊？擦紙膠咯。擦紙膠？你知唔知會啃死佢㗎？嚇！喂，你點啊？我點知佢咁蠢，真係將成嚿擦紙膠伸落肚咩？喂，死啦！佢點算啊？佢會唔會死㗎 ？OK 仔。哥斯拉，邊有咁易啃死啊？點解冇驚咧？嗱，驚就做功課啦噃。我都俾你呃到添。我睇下你一次啦。真係啊！啊，喂，下次啊唔好咁玩啊！俾咗第二個真係啃死㗎，告你謀殺㗎，知唔知啊？我以後都唔敢啦，我做功課先啊。OK 仔啊，你都幾有計㗎喎！你喺屋企都係咁樣氹細路㗎？唔係，我邊有細路啊？不過以前細個咧，我阿爸。啊嗱姐，我都係走先。喂，乖乖地做功課，知唔知啊？啊，好唔捨得你啊！哦，因
解救突然間對我咁黐纏呢嚇？整啲咩俾我？哦，整隻龜俾我。見隻龜幾靚，當留念啦，好唔 OK？ OK。阿女啊，頭先我邊個嚟㗎？有冇錢啊？佢想追你啊？佢係我同事嚟嘅咋。啊？做配音㗎？切，咁即係冇錢啦。好心你又冇俾佢入屋啦。好在我夠醒目啊！話小生啊係你嘅兒生仔嚟嘅。如果咪俾佢知道咗啊，咁啊前功盡廢啊！阿媽，點解你係都要我呃人啫？小生係我親生仔嚟㗎。如果你俾人知道你有咁大個仔啊，你真係好難揾到個好對象㗎。但係我覺得咁樣對小生唔係咁好咯。佢咁細，邊人識啫？阿媽都係為你好啫嘛。貼隻龜仔喺爸爸背脊啊！仲捉你唔到。仔仔唔使驚㗎，爸爸唔會抌低你。你記唔記得爸爸應承過你，要一生一世保護你，永遠都唔會離開你㗎？真嘅？你唔准講大話㗎嘛？係咩啊？冇啊，揾隻 CD 啫嘛。喂，今日喺公司啲嘢咧，唔好唔開心喎。你知班友口臭㗎啦，係咪？我冇嘢啊，要嬲都係你嬲先啦。我做咩要嬲啊？你知我講邊個嘅？當年個衰人借晒你啲錢走佬，搞到你同名表哥分都見唔到，成劈蘇州屎啊！得啦得啦，唔該晒啦。我同你講啲嘢，你就講翻出嚟話俾我聽，我知道㗎啦，咪同你講咗咯。唔係因為呢件事發覺唔到名表哥人咁小氣咯。你有冇異性？我係冇異性啊，不過記性好，我記得個衰人做過啲咩衰嘢。總之我唔會原諒佢。其實兩父子咧唔應該咁耐仇嘅，10幾年啦。有冇諗過想見翻佢咧？唔想喎，佢係生係死都好，我都唔想見翻佢喎。爸爸，爸爸，如果你聽唔到嘢嘅話，會好慘㗎。你唔可以為咗我用你嘅聽覺去同巫婆交易㗎。唔得，爸爸最愛錫係你，得你一個仔，為咗你，我可以放棄晒所有嘢。cut。OK 仔啊，頭先啲對白一啲感情都冇嘅。呢段戲要表達父親嘅偉大，係成出戲嘅戲肉嚟㗎。你要投入少少，咁先可以感動到觀眾㗎。咁我冇 feel 啊嘛，點配啫？不如咁啦，你回憶下你同你爸爸相處嗰種溫馨感覺。你諗下，你爸爸為你犧牲咁多嘢喎，應該係感人㗎嘛？有幾感人啊？根本就呃人，啲對白都唔真實，叫人點配啫？我諗我唔夠專業，你揾第二個配。你走落嚟做咩啊？你唔使講啦，呢度咁嘈，你哋休辛苦㗎，走啦！你咪繼續打鼓咯，唔使理我㗎，繼續打啦！你睇你個樣啊，除咗耳機先啦，除咗耳機啊！你聽我講先啦。你唔好再跟住我啦！你知唔知你好煩啊？女人大忌啊，變茶煲啊！我都係想同你傾下偈，費事你轉牛角尖啫。我知你想講咩，你唔使講啦。你係嗰啲老土安慰對白，肉麻戲我都睇唔少啦。講嚟講去三幅屁，我唔想聽啊！咁講啲你想聽嘅咯。喂，你睇下，你睇嗰班金毛飛。嘈冤巴閉又幾有活力喎，睇嚟佢哋對生命都幾有熱誠啦。
祖高哥哥啊，你睇下佢搏晒命咁執啲剩餘物資去循環再用，幾環保啊嗬？對社會都有貢獻㗎。夠啦！你講夠未啊？你玩咩啫？我只係想同你講，做人唔好俾自己咁多藉口。你成日話怕你阿公鬧，所以唔做配音，但一句到尾係因為你阿爸啫嘛。其實你以後染唔染金毛，執唔執垃圾，甚至乎配唔配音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嘅係你對得住自己。相信你自己嘅感覺啦，隨心去生活。如果唔係，你以後都會後悔㗎。我今晚做咗成晚茶煲啦，你自己一個人靜靜地諗下。臨時臨急搞到咁嘅嘢，真係俾佢玩死。咩事啊，明表哥？咪抽水咯！佢啱打電話嚟話把聲喉沙咗咧，翻唔到工喎。咁依套戲啊，配埋依場就交貨㗎啦，人哋講住要添㗎嘛。咁明表哥你整上咪得咯？次次都係我。上一次我已經整咗常公子㗎。唉，依場戲係連住落嘅，好易俾人聽得出㗎。不如等我試下。OK 仔。又好，我的先間寶貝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正式㗎啦喎。OK 仔，點啊？得唔得啊？唔得嘅話，我哋可以睇多次㗎。唔使啦，得㗎啦。小紅，我嘅心肝寶貝。OK 仔，你入遲咗少少啊！再嚟過啊！ OK 仔啊，呢個員外咧都一把年紀嘅，如果你可以嘅咧，試下撳低少少把聲啊，扮翻老啲。唔該，娜姐。小紅，我嘅心肝寶貝。咦，做乜你而家先嚟嘅？我啱啱肚痛啊嘛。cut！做咩事 cut 啊？佢今次冇甩喎。呢套喜劇嚟㗎。OK 仔，你把聲唔夠生鬼啊，同我加多2錢肉緊啊，驚啲嚇。驚啲啊！唔使緊張喎，Lily。係啊，我哋睇好你㗎。小紅，我嘅心肝寶貝。咦，做咩你而家先嚟嘅？我啱啱肚痛啊嘛，你今日好靚喎。OK 仔真係掂喎，梗係啦，佢老豆配音皇帝嚟㗎嘛，有其父必有其子。原來你中意度飲酒？邊個嚟㗎？佢咪阿媽嘅細妹嘅細媽嘅契媽嘅大細契，姨媽嘅契女小紅啊，拜呢個夫人。夫人。小紅。上次呢頭見到大哥嘅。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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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唔該，謝謝，唔該，大哥，大哥，哥。唔該。阿哥，飲個下午茶啫，唔使叫你成枱嘢嘅。哦，唔緊要，我慣咗係咁樣噶啦，食唔晒由得佢啦，嚟食一食。唔該。係咧，呢10幾年你幾好嘛？生活點啊？哦，好，幾好幾好。我同阿琴過咗大馬之後咧，2個人就搞啲生意做下。雖然唔係話風生水起、大富大貴，但係都唔錯啲，有啲環境㗎。依家生意上晒軌道咯，咁先至翻嚟睇下啫嘛。其實你翻到嚟做咩唔打個電話俾我咧？當年我哋之間
咁多誤會，我打電話俾你都唔知講咩好，無謂尷尬啊！兩兄妹點會尷尬咧？係咁，但係的確我係攞咗你嘅錢就係走咗去啊嘛。咁不過嗰啲錢你真係放心喎，我一定會連本帶利還翻俾你㗎。等我翻咗大馬之後咧，我就即刻匯過嚟㗎啦嚇。得啦，哥，錢銀嘅嘢遲一步先講啦。其實坐落咁耐，點解你問都唔問下個仔嘅？你10幾年冇見過佢㗎咯喎。係咯，咪就好似你話齋啦，10幾年啦，或者見到面都唔認得咧。嗱，我又驚一樣嘢喎，如果佢見到我咁好環境問我攞錢，咁呢個點咧？我俾佢好還是唔俾佢咧？你點可以咁講㗎，哥？賢仔不知幾好仔幾生性啊！你咁樣講句，你估唔估佢用情㗎？阿梅姨咁的確，我當年話抌低佢走咗去啊！我翻唔到轉，翻唔到轉頭啦！我約咗人傾嘢，呢生我嘅唔得，哥啊，我走啦！哥啊！小姐，你唔係單喎。喂，咁遲翻嘅，拉邊啊？我頭先撞到個朋友，我傾多咗2句。咩話？我請你翻嚟做嘢㗎，你去吹水？對唔住啊，老闆，我下次唔會㗎啦，我翻去做嘢。咪行住，外賣數咧？老闆，嗰啲錢我頭先唔覺意跌咗啊！咩話？跌咗？老闆即係咁啦，嗱，你當係我借嘅，出糧嗰時喺我人工扣啊！我扣你聲頭啊！咁咪即係偷！我梗係炒你，即刻拉！老闆，你唔好炒我啊！我一炒你咪偷笑咯，再同我報警添喎！拉啦！老闆，你俾翻啲糧我啊！我當做善事，俾乞衣啊！嗱，你攞埋啲錢咧，好扯啦！唔好阻住門口做生意啊！香港真係咩都變晒，已經唔係一個我可以留低嘅地方。哥，大家屋企人嚟㗎嘛，你做咩仲會講大話呃我咧？你唔好再問我，你頭先都見到我幾次度㗎啦。以前嘅嘢我唔想再提。我可以唔問咩？10幾年前啊，你呃晒人啲錢，拋妻棄子走咗去，音訊全無。我以為你洗見你唔到㗎啦。你知唔知其實我好嬲你㗎？你係咪應該俾翻個交代我啊？你唔好逼我啦！以前嘅嘢，我諗翻起都好後悔。當年我唔止爛賭啊，仲同個姐仔阿琴搞埋咗。原來佢係一個江湖大佬嘅女人嚟。梁錦波，我條女你咁點？追啦！其實嗰陣我已經係輸到走投無路，咪諗住過大馬暫時避下風頭，點咪知阿琴原來係呃咗嗰個大咪一大筆錢，嗰個大咪冇幾耐就派人嚟大馬揾我哋算賬。走！嗰個男鬼揾到我哋，係咁打我，結果連我個氣門都俾佢打傷咗。打完我之後，就
捉住阿琴，我要毀佢用。阿琴驚你上嚟，一時錯手就殺死咗佢。我真係估唔到，我為咗阿琴放棄晒香港所有嘅嘢，到頭嚟佢竟然將殺人嘅罪名推晒落我身上。就係因為咁，我被判誤殺要坐10幾年監。呢10幾年嚟，我喺監獄入邊受盡幾多幸福，我留住條命，都係想翻嚟見下你同個仔咋。你大麥發生咁大件事啊，你做乜唔通知我咧？當年我咁樣對你哋唔住，我仲有咩面見你哋？其實我上個月先至放監，跟住俾佢哋帶翻嚟香港。我知道個配音間仲喺度，所以我就喺附近揾咗份工，可以暗中見下你哋。我知道你哋生活好好，賢仔大個仔啦，咁我已經好安慰㗎啦。算啦哥嚇，翻咗嚟咯嚇，咁啊好咯，你啦，你搬返去度我住。睇一次有咩機會俾你認翻賢仔啦嚇，啊，翻我度先。